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分享一個最簡單嘅股票波段買賣策略，就係跌嗰陣時買，咁升嗰陣時就賣，咁啊完全都唔使睇個盤就可以穩定落嚟。咁我會分享一個我實質嘅操作嘅一個誒技巧。咁今次要分享嘅都係叫一隻股票叫百度啦，百度大家都知嘅。咁最簡單係點樣揀隻股票咧？最簡單揀嘅股票咧就係呢個首先我會揀佢嘅藍籌啦。咁第二就係最好就會有派息嘅。第三就係佢永遠都唔會結業嘅，即係唔會退場嘅。咁點解揀百度咧？我會有其他股票嘅，今日要分享只係百度啫。咁百度因為我由佢新股開始就開始玩呢個波幅嘅買賣。咁點樣玩法咧？你有睇到呢個5年嘅圖啦。其實百度你會見到佢由呢個招股200幾蚊，咁啊開始咧慢慢跌跌幅幅跌跌卜卜。百度最好玩嘅地方咧就係佢每日咧有好多地方咧就每日就升5%跌5%，升10%跌5%，總之會有升升跌跌升升跌跌啦。咁啊最好用嚟玩咧就係呢個波幅噶啦。咁佢一跌嗰陣時咧你就買買買買買買買，買到呢一刻咧你其實都用咗好多錢噶啦。我用咗大約慢慢70萬，我一陣間會分享嗰個數據啦，俾大家睇下點樣實質個操作嗰個數據係乜嘢。跌咗呢個就慢慢升嗰陣時咧就賣出去，但係呢個升再跌落嚟嗰陣時，你會再買入，升就賣出，跌就買入，升就賣出。咁樣用呢個方法咧就係又賣出賣入賣咁樣。而家其實3年入邊嘅波幅咧，你都可以做一個買賣，咁你就可以慢慢就賺嘅。咁啊完全唔使睇盤嘅，你可以每日定期咁樣一開始咧就做啲買賣盤，一入去咁樣完全唔使理個盤點樣走勢啦。總之個股票咧有升有跌，有升有跌，你就永遠都賺錢嘅。咁交代下我用我自己個會計系統啦，呢個 ManDB 嘅會計系統就記錄咗每個股票嘅買賣 transaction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點樣用呢個系統咧，咁我可能會拍個 video 未來同大家分享更加多。你留言話俾我知你有興趣啦。咁你會見到呢個百度嘅股票啦，今日淨係睇百度嘅股票。咁你見到我2021年呢啲全部數據都有，你可以跟翻 history 嘅，冇任何造假嘅。你睇翻嗰個喺網上面查啲數據就啱嘅。佢上市嗰陣時就250啊4.5啦，我就嚟抽咗新股就50蚊。咁你見我咧就佢跌落嚟，我就喺度入貨。咁呢個係咩咧？呢個係呢兩件貨嘅 K 咧，代表我仲喺啲底倉嘅，即係未買嘅。呢個就賣咗。咁賣咗咧就係呢個咧就係賣咗，就係呢個價，呢個賣出。咁你可以見到咧162.8買咗350股啦。咁啊呢個日期咧就會係賣出。咁呢個係用呢個成本嘅價賣出，咁個 profit 就喺度噶啦。咁你會見到我其實每個單買入賣出買入賣出，咁樣會有每個 profit。我追求嘅唔係一個高嘅回報咯，我追求係一啲2000幾蚊嘅回報。咁嗰陣時2021年我就大約用5萬幾蚊去買賣啦。咁你發覺之後咧就會越嚟越多嘅。咁呢啲買入賣出買入賣出賺咗一啲 profit 啦。咁呢度就買入買入買入，係咁跌我就係咁買，係咁跌我就咁買。咁啊開始再升少少就賣，跌跌跌咁啊慢慢跌落去，去到你見到79蚊，去到呢個79蚊啦，再跌落去。咁當中去到79.8嘅話，佢就會有升嘅，有升就賣。咁你見到呢個同呢個係相對啦，呢個同呢個係相對啦。咁啊見到每次賣出都有啲 profit 嘅。咁我最高呢個就做買賣啦，最高入貨咧去到呢個70幾萬啦。你見到2025年啦，跌到去88.8蚊嗰時，我就開始買賣嗰陣時，你見到開始都十幾萬買賣噶啦。咁啊，十幾萬嘅原因係因為個股票行個輝立，如果買十幾萬個佣金係固定50蚊最低啦，50蚊最低嘅佣金，咁我所以就用十幾萬嚟做呢個買賣嘅交易，咁就慢慢就賣出賣出賣出。咁你見到佢係咁升嗰陣時就賣出賣出賣出，咁最跌嗰陣時我就買入買入買入，咁又升入升入升入，咁樣慢慢就會儲咗一個最盡而家去到5月9號，我喺呢個143蚊啦。你可以睇翻數據就買咗呢個800股，咁就賺咗萬幾蚊。咁 total 喺咁耐5年入邊賺咗咧就係240幾萬，咁全部有數據可以跟嘅。咁我仲有啲咩底倉咧？仲有我可以睇個 keep 啦，即係我可以睇到我呢個百度，我仲有呢3個底倉未賣出啦。咁呢個就係抽新股啦，呢個就係都仲未到價啦。
咁而家仲有136.5，係今日5月21號咁開始佢跌到去130蚊，我就入翻800股入嚟噶啦。咁呢個就係我實質操作嘅一個記錄啦。咁其實買入咧，咁你見到9988咧，我用買入嘅方法咧，就係用呢個全票形式嘅，即係我有個會計系統，係 ManDB 嘅會計系統。咁每次買入我就會寫話 keep 呢個988買入價股數咁樣咯。咁賣出我會點樣 keep 咧？就會係你見買入賣得出啦。我見一個簡單啲嘅就係呢個買入嗰陣時係用本來係呢個 keep 嘅，存貨係 keep KK 嘅 keep。但係賣出嗰陣時咧，我會有自動呢個賣出，呢個同呢個相對啦，呢個賣出，咁我就攞咗佢嘅買入價做賣出價，咁我賺咗2000幾蚊咁樣咯。咁呢個就係個會計系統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，我未來會同大家分享呢個會計系統，同埋呢個百度係其中一隻股票啦。咁我仲有其他股票，其實都係可以用呢個模式去做買賣嘅。咁係完全唔使盯盤嘅，即係你其實識好咗嗰個買入價。136蚊，我有底倉啦。今日我就識咗130蚊買入800股，咁今日都做咗啦。咁啊，最升我就會再賣出去嘅，升到去136蚊度啦，我會賣出。咁如果再跌落去125蚊、120、115，我會慢慢再買入。咁啊，用呢個方法咧，其實完全唔使睇盤嘅，到價我就賣出，升咗去我就買入。唔係，到跌落去我就買入，升咗我就賣出。咁呢個係一個幾好嘅一個買賣股票嘅策略。咁咧最緊要就係揀股票啦，揀股票你要自己去揀啦。我覺得你可以喺藍籌入邊去揀咯。咁如果你係玩嘅話咧，嘅嗰陣時我哋都玩咁樣呢個中銀啦，中銀其實都係幾好玩嘅一個股票嚟嘅。咁佢其實由高位跌落去，升升跌跌，升升跌跌。其實如果你玩嘅話，你15年嘅話，咁你見到呢咁嘅波幅咧，其實都係好玩嘅。咁又揀一啲藍籌股啦，有派息嘅。咁中銀嗰陣時嘅派息都超過5厘噶啦，咁就慢慢咁樣死攞住。咁呢個策略最唔好處咧，就係佢如果高位你全部賣晒嘅話就冇啦。好似我呢個66啦，呢個地鐵啦，咁我都係咁樣買嘅。去到呢個30幾蚊，我開始25蚊嗰時開始玩啦。咁呢度我就玩咗呢個波幅啦。咁去到30幾蚊，我已經放出啦。咁而家全部冇噶啦。佢如果跌過30蚊，我再玩咯。但係如果佢係30蚊以上，我就唔玩啦。咁佢又唔好處就係到高位嘅話，其實你就全部股票就賣出啦，就冇得玩啦。咁你就要再選擇一啲新股咯。咁我今日分享咁多啦，有興趣可以訂閱呢個頻道，我未來同大家分享更加多萬富思維，點樣用慢慢地去賺一個你嘅唔使做嘅一個收入啦，同埋你個生活應該點樣做啦。咁慢慢我就會交代呢個就係我新嘅 topic，有興趣訂閱呢個頻道，拜拜。